喂，大家好，我係 Max，今日咧同大家見下面。今日咧係勞工節啊，哎呀，成個吉隆坡嘅地鐵啊，真係啊塞到滿。不過咧，我好驚奇，所有啲人咧都係咁樣排住隊，冇話過你又爭我又推，爭先咁樣，大家都順住自己嘅位咁樣嚟排隊，幾好啦，值得我哋嘅學習。好，跟住個片段嚟睇下啦。OK，家陣咧，你睇到呢個影片咧，就係、我睇到一對好年輕嘅兩公婆啦，抱住個 BB 喺個地鐵入邊嗰度同佢嘅應該係佢阿媽啦，企喺度幾分鐘咗啦，睇下啦，留意下有唔有人俾佢哋讓位俾啲坐啦，因為抱住個細路哥真係好可憐啊！點樣可以抱住個小朋友啊？喺個地鐵嗰度行緊，分分鐘都會跌親，真係，唉，睇到都真係有多少傷心啊！真係，點解啲人咁嘅呢？喂，唔係啊嘛，你哋唔係咁絕啊嘛，好心啦，真係睇到你企咗咁耐，好心啦。真係冇人喎，你睇下，喂，唔係嘛？今日真係出乎意料之外咯喎，冇人讓嗰個位俾佢哋坐喎，係咪啊？冇搞錯？咦，真係有喎，始終都有人哋讓出個位俾佢哋坐，好，唉，安樂晒啦。始終馬來西亞要話大家都係有好嘅人，值得鼓勵。唉，終於都有人俾佢坐啦。喂，大家好，我係 Max，同大家分享下多少嘅心得啦。其實咧係一個平平無奇嘅黃昏咧，我搭住地鐵啦，返屋企啦。原本只係一個普通嘅通勤之旅啊，但係我見到這一幕咧，有啲令我好失望啦，亦都有啲感觸。其實咧喺車廂入邊咧，嗰對父母咧抱住個 BB 咧，好明顯睇出個 BB 都好唔舒服啦，不停嘅喊啦。車廂入邊有所謂嘅優先座位啦，但周圍啲人好似冇一個人起身讓位啊，大家都低住個頭望住個手機，好似冇聽到冇睇到。直到幾分鐘之後，情況漸有轉變。其實咧嗰下心情咧有啲唔舒服，甚至乎有啲失望。但係就係我抬頭望出個窗嗰陣，睇到一個超靚嘅夕陽啊，金黃嘅橙紅啊，曬滿咗成個天空，畫面真係超好治癒啊！我心諗啊，世界雖然唔完美，有時真係會睇到啲冷漠嘅人，但同時咧，仲會有人願意企出嚟付出一份溫暖。呢個夕陽咧就好似同我講，唔好放棄對人性嘅信心，因為善良永遠都係喺度嘅。希望大家嘅觀眾朋友能夠多啲支持下我小弟阿偉傑啦，訂閱、點讚、分享下我頻道啦，多謝晒。